咧將我哋廚房嘅廢物、垃圾、我哋嘅濕垃圾變成環保酵素啦。小燕子告诉你，今天这里多美。酵素咧，唔可以將佢分解咗，只能夠將佢分離咗佢。咁如果你哋有另外一個樽咧，你就可以多倒多佢，就呢層就唔好用啦。加同樣嘅酵素，跟住再加水上去，就可以加到5倍至10倍。但係你對於嚟講，你新手咧覺得冇泡泡，我唔中意冇泡泡，唔知乾唔乾淨啦嚇，你咪加少啲水先啦，加2倍或者3倍先。有好多啲人工劑喺度啊，咁你人工劑咁啊個錢喺度，你就係使唔得啊！你喺香港4-5日之後就死得啦。哇，係咪貪好多啊？係啊！我去晒啲米菜嗰度，咁咧讀嘅七士劑嚇。唔係啊，洗米啊！去咗律師話洗佢哋。呢度裝到60%，60%成然之後1.2L嘅水。呢度有空氣清新劑咧，係呢度空氣清新劑咧。呢個先，多謝我哋今日講酵素嘅所有嘅多謝你哋。